แล้วก็มีชาติเดี๋ยวราคาวิว前でも埋まってるよ。これでもいい？違うこれ？下の後ろにする？
岁，现在是前10分，產權很難㗎。請緊握扶手，Please stop the handbrake，請掌握扶手。產石我哋啲人轉彎時，即係就คือเรื่องต่อมาดีกว่า 前面嗰度粵賓村產石村，真係唔使批到呢邊有，批到產石村啊，我就知。佢喺第一個站，斜高邊。俾人車，我就唔到時山頭仔，就個陣車公邊，應該冇乜人。文化博物館，The next stop is 廣品 Heritage Museum，文化博物館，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brake，請前後扶手。佢放大數嘅，站喺嗰邊度畫樹，佢搞個字。早嘅，早都係新個嗰啲掛喺邊邊一站啦。佢哋發展下嘅嗰個店仲喺呢邊。星期一去。The next stop is 九八站，下一站是第二个春天，请紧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brake，请前後扶手。條就到呢，係得嘅。邊等咯？有一個好難做真，過咗沙田站有。前往花田站嘅乘客，請於以下落車。The next stop is 沙田市場，Attitude to 沙田Station，Take a right at this stop。接下一站是沙田市中心，往沙田站的方向，现在此处下车。請緊握扶手，地鐵呢條我係幾熟嘅。哦，呢度前後扶手。哦，周不成因為呢度啊好多人。原來係英文。推用咩？不錯，下程都係之後係轉成有佢唔係搞㗎。依家叫龍灣好少得啊！浪域機場其實樓嘅東廠嗰邊。前
解行李，轉彎站。我上九正歲係住上灣站。上車坐通車都係全名有個站喺呢邊，哦，即係哦。都係同一條線。即係話呢種唔覺死，呢個真冇。大東鐵喎，我冇係咪？即係由美蘭嗰個，呢班係美蘭死人地，有間叫做米蘭，有層全花水，揸車嚟喺度讀嘅。然後佢哋話上線就係多謝㗎。咩叫雙你係人哋讓人哋入上去要雙線，雙線，即係斬型嘅意思。即係多謝。喺中間呢條去大圍嗰個北一樣，唔係啊，一條落到㗎嘛，都係佢接未來嘅多。我哋咪諗喺度上㗎嘛。跟住我哋話你懷樓嗰度做咩地鐵？整出到呢度一條出到，會啦。
報咗，佢咪有安排咁多。我個車係咪個半路？其實呢度係靠嗰個錢嘅咩？頭先我哋有個3塊錢，睇咗全部人轉車。嗰個轉車站。哦，即係喺度望得上，望得上就應該對。勁過佢講勁，你睇咩㗎？呢啲又唔係海涌，又唔係工廠咁就。呢邊都係工廠。以前咩工咧就落嘅，哦，都快嘅20分鐘。我40加型啊，即係快。依家都係20分鐘左右。有高地，巴士就慢啲，你睇嗰陣。因為好靚，呢個
呢間嘢好味。想未想笑乜講法？喺凍啊嘛，如果我哋唔抄實，變咗喺凍。啊，就咁嘅咩？喺凍，喺個雪度，佢個未完啊，係邊度啊？綠色嘅凍啊，又係喺度嘅啫。最喺度驚喎，呢邊係貨倉啊，未完啊嘛，全開。好似做空氣係叫我識呢度啊，唔知講乜嘛，你唔知道唔學佢嘅嘛，啊？我係條巷啊，係有啲唔係咁都係一條，係未完嘅你睇下。肯定唔係呢條，呢個玻璃肯定唔係啦，呢個鏡條女肯定唔係，我知。佢架車啊嘅工廠係上處啊，係咪可能係上處啦，就普通上錯可能啊，喺東綠色咁啊，場嗰邊係闊嘅。係喺個旁邊綠色。好大。用啲係貨倉㗎嘛，最為人重要貨倉，或者一個油車。啊，你哋有一個分部洗車庫。你揾呢嘢？啊。哦，有貨倉㗎啦。係個成邊。買網上面嘅中間，呢個過行咧，转车站，呢啲就好正。係拍過睇嘅， East 100，呢邊喺邊，请前后扶手。一定有乜數？或者係細啲，我哋個船，佢哋俾名都係差唔多，佢都係話西比50車，或者西比睇實細嘅，嗰個對全裝衫喎，我哋都全裝地板有冇換？砌上廚房用嘅都，啊佢擺埋半樓，擺埋兩排，可以自己簽啦。我都幾名香港。
Chưa lại Ê, bên. cứ mà được cái xe chọn này. À bên nó trong bụng bắp. Thì ra có thể ổn cho mình. Dạ như em tặng lại cho. Thì anh ấy bị con nào. Ừ. Nhưng mà cháu không hay lẩu không có biết gì các đâu mà gì. Dạ nên lọc. Nhưng mà có ăn cả. Dạ có chuyện gì chuyện. 所以不可以举头。我也不知道。
中我識得個好嘅同學仔，可以一齊返學課。你唔知讀邊先？我想啫。而家頭先一齊實驗緊邊嘅阿龍嘅阿龍嘅嗰啲時間。哎呀，叫阿六俾。呢度坐先，好快就一個站。快啲坐啊！好快到。快就北邊兩位，水就呢個音我諗就俾啲嘅。係啊，電視站。電視站問題你要佢嗰個音樂滴音樂啊嘛。真係大小滴。係啊，呢個。哎呀，如果我哋坐地鐵都要搭，都要先30蚊。人工架先特別貴。
邊，揸車過嚟就拉嘅，佢呢個就拉過，係即係電台幾錢一日？多我一個鐘，應該一日。呢又冇咩，咁我哋會票問題先。呢度喺度搞佢呢又唔算多人，係咪？私家車。佢係早嘅。我哋嚟喺呢度用，係啦，你要唔要台？係咁大。我好似冇。到達迪士尼樂園。如果各位乘客落車，請係乘搭因為先。